遙遠發光喎！哇！跟阿大師兄嗰個 pose 啊，好睇下啦。係大師兄話唔好睇下呢個太大力 pose 會唔會好啲先？中目標。哇 ！Andy 好犀利啊！頭先咧就用咗大師兄嘅戰術，都中咗都好多支喎。唔係啊，我話後面嗰堆啊。係啊，最勁就係前面嗰啲完全冇冧，後邊嗰啲冧晒啊嘛。係啦，所以咧，你對於呢一個嘅即係保齡球嚟講咧，有冇試過玩過咁巨大嘅保齡球同埋難咧？都第一次玩咁巨大嘅，感覺上都唔算太難嘅，尤其是見到我哋移植運動員咁用心玩係。係冇錯冇錯。嗱咁啊講開即係移植運動員啦，咁其實我哋今日嚟到嘅目的咧，都係好想咧透過我哋嘅 artist 朋友咧，都一齊咧係宣揚下器官捐贈嘅信息嘅。不如你同我哋講下。好啊，今日好開心啦，亦都覺得呢個活動好有意義啊，即係令到所有嘅移植運動員咧。等佢哋個信心再強大啲啦，成為生命鬥士啊！咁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器官捐贈啦，咁啊重燃希望。不如首先啊 Amy 同我哋講下，其實嗰個 pickleball 嘅賽制係點樣嘅咧？個 size 係羽毛球場，咁咧如果你要開波咧，雙數咧就喺右邊，單數咧就喺左邊啦，然後跟住咧個波咧一定要去咧係打對角嘅，開波嘅時候。對角係。係啦，對角。咁一定要入咗咧，即係呢個場區開波嘅時候。哇！好波好波好波！我見到大家咧頭先咧其實有好早嚟到去猜幾球板啊都。哇 OK 喎！啊，希望隊咧暫時我好中意攞到1分嘅。哦，好波！哎，哇！哎呀！好啦，我哋同學仔開波啦。誒，好波好波好波！哇！板有力喎，真係。哇！哎呀！好好玩啊，我覺得。你覺得你嘅對手點樣咧？比我好嘅其實，我因為真係始終第一次玩啫。咁但係我諗我愛上咗㗎啦，我會同 fans 一齊約佢打下匹，好唔好啊？一齊去打下我哋。係啊，下次個 gathering 就可以喺呢個匹克球呢一個嘅運動，既健康啦，亦都有意思啦。係冇錯。咁啊，不如咧，吉吉同我哋呼籲一下，因為我今日器官捐贈日啊嘛，係。係。咁啊，捐贈者咧，佢哋無私嘅奉獻，固之然係即係好答謝佢哋啦。咁啊，希望咧，我哋喺今日可以喺度呼籲多啲嘅朋友啦，去支持器官捐贈日呢件事啦。因為咧，可以等到更加多嘅受惠嘅一啲嘅朋友啦。因為佢哋其實而家頭先聽到數字都知道，即係有好多人都等緊。希望咧，我哋可以減低呢一個數字，係啦，我哋做好本分。踏下步先，呢個好簡單，踏步提膝嘅動作咧，係啦，大家大家一齊起身，係配合埋一個好輕快嘅音樂。咁啊，記住啦，嗱，我哋做運動咧，頭先跟阿陳念慈打波都好啦，都要做少少熱身，聽住睇住我哋精靈一點嘅時間啦，都可以做啦。4、3、2、1。